嘅飛機係邊咯。個教佢哋嘅咧？同埋一向講話 Area 511945年開始羅茲威爾事件同51區，好多人出嚟講過嘅話咩有咩天氣球啊，跟住就有一個做棺材嘅，負責做棺材嘅一間公司，話佢哋喺嗰個時間咪做過一啲係叫做防腐嘅棺材，係小型嘅棺材，仲要係運去一啲秘密嘅基地嘅地方。仲有喎 Bob Lazar，佢話佢自己喺51地區嗰度做嘢嘅喎。如果你話51區乜嘢都冇，究竟呢啲傳言係點嚟嘅咧？原來都無必無因喎。我都唔知各位應該點信，或者我哋應該信啲乜嘢？定係維持原判咧？你係有心隱瞞嘅奧巴馬咧？咁啊，都翻咗去原地踏步啦，我哋又再由起點向住終點望過去，希望有朝一日我哋可以達到終點啊！嗱，如果你講開起點咧，今日